日係墨子喎。哦，怪獸都嚟啦！佢哋係墨子星嚟啦。新年快樂，滑子星！今日係父之星啦，所以我哋變出星星嚟。好啊，變身！睇呢個就係滑之星，更似一隻舊威啊！唔係啦，佢好叮啦。聽講呢度舉辦緊辣子星星派對啊！點解會有咁嘅快話？因為我係中意辣子咯。飲茶真係開心啊！係啊，大家一陣陣啦，我都好真啦。新年快樂，友誼萬歲！今日係鴨子星日。今日係八子星日，你中意我個八子星兒啊？好中意啊！嚟，跟大家一齊玩啊！加油啊，大家！我織緊隻畫，好快完成。哈哈，我幫手啦！好啊，大家一齊做。好大隻啊！真係好大隻，好闊，但係好大隻啊！好得意。今日係滑仔星生日，我好開心啊，好得意。係啊，大家一齊玩啦！